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豉椒雞球，冇錯，呢個係屬於超簡單系列嘅其中一道菜。咁點解會有呢個超簡單系列呢？多謝太嫂啦！咁啊上次咧整咗一個甜辣炸豆腐之後咧，咁有好多人咧就留言啦，就話啊唔該晒太嫂啊，最中意呢啲啦，簡單啲嘅越好啦。翻嚟放工之後咧，最好咧就係抌啲飯落去飯煲度咧，半粒鐘個飯 ready 咧，個餸都煮好，咁就正啦。OK， 今日又係做呢啲咁嘅嘢 ，alright， 即刻嚟啦！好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咧，當然咧就係雞扒啦。咁我哋咧就一塊嘅啫 ，OK。咁咧一塊咧，我哋要第一樣嘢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整走個雞皮先嘅。點解要整走個雞皮啊？因為咧而家我已經踏上咗呢一個，我有半隻腳啦，健康不歸路啊。咁我咧呢啲雞皮咧，而家我就唔吔啦嚇 ，OK。咁啊就咁要塊雞扒 ，alright。以前就一定要噶啦，我而家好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切開啦，大細一定要差唔多嚇。好，呢啲都整走佢先，差唔多啦。OK， 跟住揾個兜，將呢啲雞肉咧放翻上去先，然後醃一醃啲雞咯噃，少少底味嘅啫，鹽、糖，撈一撈佢先，跟住生粉水。我哋因為晨早開咗咧，佢係沉咗底，一定要攪一攪佢先，等嗰啲粉咧同嗰啲水咧撈翻勻先。咁咧你就要將嗰啲水分咧喺度咁樣炒入嗰啲肉嗰度 ，OK？ 唔會見到有水㗎嚇。Alright， 嗱呢一個生粉水咧，我哋要留翻咧，一陣咧有機會咧可能咧就要用嘅。咁所以咧冇咧就唔緊要，千祈唔好落晒落去醃雞度。Alright， 咁而家咧就將呢一個雞髀肉咧，包翻保鮮紙，放落雪櫃20分鐘 ，OK？ 好，做啲切剁嘅嘢先。呢啲咧係剩咗嘅青紅椒啦嚇。咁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將佢切呢啲三角形仔啦。唉，冇所謂啦，屋企嘢，其實好核突啦呢個。好，紅椒都係啦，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咧我哋要切洋葱咯噃。洋葱咧，喂！特登要俾大家望下個洋葱係點樣嘅，boom 咩料啊？蘋果咁樣嘅喂，呢個咧就係阿太嫂咧，佢好中意咧，就係食啲好健康嘅嘢噶嘛。咁佢成日咧都係呢一個番茄炒洋葱，但係佢又食唔晒成個洋葱喎。於是乎咧，佢哋就禮手連皮咁樣切噶啦。但係我都好多謝佢嘅。因為咧，好彩佢係咁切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有啲餸菜咧，就係唔會用到成個洋葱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就可以用佢咁樣切嘅洋葱啦。基本上我係就佢，我先至有啲咁嘅餸菜嘅啫。好，唉，我係切一半嘅啫。好啦，用呢個啦，呢個留翻俾佢啦。呢個好，整咗啲皮先，呢個唔要。真係家常便飯啊！呢個就咁咧，將個洋葱切開一半咧，然後你就可以用手去逐層搣出嚟啦。呢啲咧中間嗰啲綠色，我哋唔要噶啦。OK， 好。你話如果呢啲太大塊嘅，咁你可以切細啲，將佢有啲皮喺度又唔要啦，切細啲。好，呢個心又唔要。OK， 嘣，呢一個 OK， 呢度可以切靚啲。好，呢個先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如無意外咧，你切晒所有嘅嘢之後咧，啲雞咧都未醃好嘅。咁呢個時候做啲咩咧？我哋要煲一煲水先，煲一大鑊水啊！好啦，嗰啲雞咧醃好咯，嗰個水咧亦都煲滾咗啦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個步驟咧就係想將我哋頭先切好嘅青紅椒啦，同埋呢一啲雞肉咧就灼一灼佢嘅。出邊你去食咧，佢哋就會走油嘅。咁啊走油即係咩咧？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好似炸咁樣啦嚇，咁啊會好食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當然我哋屋企就唔好咁樣嘥啲咁嘅油，同埋亦都唔需要走油啦。咁啊，但係咧走油同埋我哋呢一個灼一灼嗰啲材料嗰個功用咧都係一樣嘅。因為咧我哋一陣如果就咁去炒啲青椒炒嗰啲雞咧，好難炒得熟㗎。咁如果好難炒得熟嘅話咧，咁你要炒耐啲。咁你炒耐啲咧，咁就炒到腍晒啊，或者乾晒就唔好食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煮一煮佢先，咁等佢咧就熟咗啲啊，大概5至到6成度啦。跟住咧
先至咧最後落鑊炒佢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首先咧烚咗啲椒先。嗱，你中意咧就可以放啲鹽喺個水度嘅，咁但係我哋咧今次就冇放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要準備定一個筲箕啦，同埋一個兜啦，咁啊將嗰啲烚好咗嘅材料咧放喺呢度嘅。咁嗰啲青紅椒我哋大概烚幾耐咧？我哋烚佢1分鐘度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如果你想嗰個青紅椒咧嗰個顏色咧保持得靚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烚完之後即刻咧抌落一個冰水度㗎嚇，咁啊睇下你想唔想啦。其實諗下都好喎，等我放落個冰水度先。啱啱好，喂，好放落冰水度啦，咁咧佢就會 keep 住啲顏色好靚仔啦。好，跟住咧趁嗰個水咧仲係熱嘅時候，我哋就攞啲雞落去烚一烚咯，去推一推佢。OK， 咁啊點解我哋要烚咗啲青紅椒先咧？因為咧嗱，你一睇我哋一烚嗰個雞咧，嗰啲水咧就開始熟啦。咁 which is 呢個我哋唔想啊，再烚青椒嗰陣時，於是乎咧我哋烚嘢咧都有次序嘅，烚咗啲咧冇咁污糟嘅嘢先。咁於是乎咧，你之後嗰啲嘢你有幾污糟咧都冇乜所謂啦。好，啲雞咧 OK 啦，少少粉紅色，靚嘅，啱噶啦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記住呢個方法。你就唔使死炒爛炒咧，炒到啲嘢乾爭爭，啲菜又死晒咁樣。呢個方法係 good 嘅。好，真係可以炒嘢啦。好啦，我哋咧燒熱個鑊先，都熱啦。咁我哋咧落油咯，開翻大個抽氣扇先。哇，正！好，用呢個中大火略洋葱。洋葱咧我就唔會烚嘅，因為咧一烚咧嗰啲味就走晒，同埋淋時時唔好食嘅。洋葱咧要炒咧先至好食㗎嚇，咁所以咧我哋唔可以攞去烚㗎，同埋你咁樣炒咧，嗰啲洋葱味咧又落到啲油度咧，成件事又好食好多㗎啦。Very nice， 跟住就放我哋嘅雞啦，個火咧可以較大翻少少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落我哋啲醬啦，蒜蓉豆豉醬現成嘅，我會中意加啲豆瓣醬，有啲辣味，跟住加少少雞湯，跟住糖啊。然後咧兜勻佢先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煮滾翻嗰個汁先啦嚇。好啦，汁滾咗之後，椒好啦，嗰個汁其實都會開始結嘅，但係我哋又唔想炒佢咁耐，於是乎我哋要埋佢芡啲咁多 ，OK， 唔好太結，搞掂食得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！整嚿雞，整啲椒 and 洋葱 ，yeah， perfect， 非常之好食，啱啱好，餸飯一流，係咪超簡單先？你又要多謝太嫂啦，佢話要嘅 ，anyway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呀，多嚿。